我叫明欣啦，陳明欣或者 Karina 啦，係啦，英文名嘅 Karina。咁我而家就讀緊演藝學院喺香港。之前呢就係澳洲喺屋企讀書啊。我媽就澳洲人，我爸新西蘭人，係啊。為我改寫下半生，眉目裏找到我失去的自信心。最愉快，我覺得光榮，因有你擁戴。我介紹下呢個咧就係 Tony 啊。我係外國人，你係中國人，係啦。幾香港人，可能70%啊，70%香港人。係咯。因為好多香港嘢我都熟悉啦，慣咗啦。喺旺角去咗咁多次之後，我都係會唔知邊邊打邊邊㗎啦，啲老詞咁樣。係啊，有中文講，係啊，聽反應啊。哇！你中文咁叻㗎，係啊，係咪咁樣？雲上唔係嗰個雲嘅咩嘛？雲 N 啊嘛。雲，對啦。Karina隔離位係邊位咧？呢個就係 Tony Young 啦，咁彈琴彈得好好聽啦，我覺得係咪？多謝。係咁應該大概年半2年前，係咯，2年前。係啊，打 band 咁樣咧，跟住識咗佢啦，係啊。咩相啊？雲啊。雲相。雲相。咩意思啊？其實。雲啊 ，sky。哦。試下唱一次啊。假使我算神話，因你藏緊愉快。雲上唔係亂上，雲上。嗱，咁我哋頭先嗱呢個假使我愛呢個愛呢個唔係我係食得嗰啲。Karina 就話佢其實唔識睇中文嘅，你點樣教佢啊？教音咯，即係逐個讀俾佢聽咯。咁如果我有啲字我識拼音，咪寫低佢咯；唔識嘅冇讀俾佢聽，叫佢背咯。有冇邊啲字咧？佢咬音係成日都爭啲唔得音啊！有個字啊。邊個字？我啊，我啊，你啊，愛啊，呢啲啊，成日都唔知唱緊啲咩啊，唱緊我啊。我有笑料白。有㗎，有一首歌咧，咁其實係一首詩歌嚟嘅，咁咧就咁個有個主字嘅，即係主耶穌個主字嘅，咁佢成日讀咗個豬字嘅，原來豬咁樣成日我愛豬咁樣。Tony，你覺得咧 Karina 係一個香港人啦，因為一個外國人？啊，個問題真係複雜，你係中西合璧啦，因為佢可以好正統同你傾偈，用廣東話傾偈傾好耐。即係中國人係學得禮儀嘅呢一樣嘢，即係你自己識佢覺得，佢會唔會識呢啲嘢咧？係喎，新年冇辦嘅事。我未派啊，係啊，遲啲補辦啊。我有時喺街見到啲外國人都會話：咦，鬼佬嘅，或者咁多鬼佬喺度嘅，咦係喎，我自己睇，唔記得咗。唱歌俾你感覺，唱歌俾我嘅感覺，好開心啊，好自由啦，好似去咗第二個世界。
9點上堂啦，有時就有啲同學練翻踢踏舞嘅。咁跟住10點半就走啦，過去我老師嗰度去上堂。咁上11點上爵士舞，上到12點半，係就翻學校。咁1點至2點講學校團契，咁2點3就再上堂啦，又係上 jazz， 跟住3點9就上呢個排舞堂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放1個鐘頭食飯啦。之後有排舞嚟，又排到9點半。好忙喎，真係都幾地方。攰唔攰啊？你攰啊！做藝術嘅嘢，你做表演嘅嘢，你要好認識你自己，同埋要攞走一啲嘅框框咯，即係控制你嘅。咁等你真係你自己可以出翻嚟，所以係幫你真係面對自己咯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呢一班朋友係你啲咩朋友咧？呢班朋友係香港人嚟嘅，咁咧叫 Modern Dance， 我哋一班一齊跳舞啦。點解叫 Modern Dance？因為我哋多個舞，唔係淨係想跳舞。我想你哋講少少，覺得 Corina 點啊？鬼妹仔。哇！好勁啊！廣東話，正過我哋咯，正過我哋咯。我哋都有啲嚟真。復活節嘅 party， 咁咧就揾我哋嚟跳舞，咁我哋嚟跳啦，搞氣氛啦，同啲細仔玩啦，玩細路仔，係啊，主要係咁樣玩。可唔可以介紹下佢係邊位咧？呢個咧就係 Kit Chan 係啦，咁咧就係我第一個跳舞老師啊，我師傅嚟嘅。好榮幸啊！我只係覺得佢係 kind，善良嗰啲咁嘅嘢。除咗佢樣好白皮膚之外，呢個冇人敢否認應該咁樣，都唔會覺得佢係咩鬼妹仔添咁樣。我以前咧就都幾香港人，即係例如特別以前香港人咧更加男女唔會攬啊嗰啲咧，即係就算 friend 都唔會點攬噶啦。咁我去咗澳洲探啲親戚啊嗰啲，咁同你講拜拜，會唔會攬你啊啲男仔啊錫你一啖咁樣，跟住我定咗喺度做跳，好驚啊！會唔會跳舞咧係你嘅生活或者係你嘅生命嘅一部分？我唔中意我生命咧去分開一塊塊，即係每一刻呢個係我咯，我學緊活出我自己，學緊做我自己，因為我覺得一生你都要有一個學習嘅態度，一生你都唔會去到完美或者你嘅最好，你要不斷開放去改變啊，去學嘢。但跳出嚟天地未？跳出嚟天地未，所以反而我係要學放低呢一個包袱，即係唔係為人跳。係真係用我裏面去跳，而且係用我裏面嘅人去跳出嚟。